我今朝咧好早起咗身喎，我就睇咧呢個普賢菩薩行願品係啦。咁咧原來咧佢就喺大方廣佛華嚴經嗰度出嚟嘅呢個普賢行願品係啦。咁咧其實咧呢本經咧讀咧嘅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係咧佢學嘅嘢咧好多。咁喺其中咧入邊咧講咗普賢菩薩咧，即係騎住大笨象嘅普賢菩薩咧，佢曾經咧發咗有10個願。咁呢10個願咧都可以利益到眾生嘅，只要咧跟住呢個10個大願去做咧，其實就會去漸漸就即係會逐漸咧會有功德㗎啦。係啦，咁而呢十個大願係咩嚟啦？咁我喺度睇，咁我其中咧有2個願，我覺得可以分享，因為我都係覺得佢好啲知識好豐富，同埋好好深入呢樣嘢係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叫做一個願咧就叫做廣修供養。咁廣修供養係咩咧？廣修供養即係諗住我哋係要供養啲嘢啦，係咪？我都係咁樣諗嘅。原來咧廣修供養嘅範圍就好廣嘅。其實咧呢啲願咧，就首先就係咧普賢菩薩啦，就係同緊咧其他菩薩同埋善財童子啦，係講嘅，係分享出嚟嘅，係啦。亦都因為普賢菩薩係稱讚咧佛嘅功德啦，係啦。咁嗱，咁講嗰個廣修供養係咩嚟先？係啦，廣修供養咧，其實佢嗰個意義好大嘅。唔係單單可能供花供果啦，例如菩薩廣修供養係咩咧？去供緊咧大自然界天上嘅雲，天上嘅雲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名嘅佢哋，譬如有天音樂雲啦，又有花雲啦，咁佢哋就用呢啲嚟供養俾佛係啦。咁另外咧佢哋仲有一啲香啦，其實香亦都好多種喎。原來係有塗香啦，有燒香啦，有末香啦，有另外咧有燈啦。佢呢啲都愛嚟供養嘅。燈佢就會有咩燈咧？即係平時我哋就點燈啦。原來係有酥燈啦、油燈啦，同埋會有香油燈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全部都會係愛嚟供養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。